喂，歡迎大家進入 N4 第一課啊吓，咁進入 N4 咯，內容應該難少少啦吓，咁我哋開始第26課讀解文解說啦。我先正常速度讀一次啊，佢嘅標題係宇宙、星出明子様、お帰りなさい。宇宙はどうでしたか？宇宙船の外は怖くなかったですか？宇宙はいつも暗いですが、昼と夜はどうやってわかるんですか？時間は日本の時間を使うんですか？宇宙の時間があるんですか？宇宙ステーションの生活は地球の生活とどう違うんですか？食事は1日に3回ですか？毎日運動しますか？シャワーを浴びることはできるんですか？宇宙飛行士はみんな英語で話すんですか？僕も宇宙飛行士になりたいんですが、どんな勉強をしたらいいですか？教えてください。山田太郎。呢封係小 fans 寫俾偶像嘅信啊。呢個星出彰彥就係日本嘅太空人啦。什麼？放喺一個人名後面，以示一個最高嘅尊敬敬意啦，即係類似什麼大大、什麼大哥、什麼閣下、什麼大人咁之類啦。我直接譯做先生，唔好搞咁多嘢。然後呢個係收信人咁寫喺左上角啦。然後お帰りなさい，お帰り係帰ります嘅一個尊敬語嚟嘅。主要係尊敬對方、抬高對方嘅行為啦。然後なさい就係なさいます嘅命令型，就咁なさい就得噶啦。咁佢係愛嚟柔和地勸叫對方咁做。咁所以你譬如行きなさい，即係去啦小明，或者やめなさい，即係放棄啦，你勸對方咁做。你未必係好惡嘅語氣，放棄啦。你勸對方啫，但係小心咯，お帰りなさい呢度加埋唔係勸對方早啲翻屋企，唔係勸對方早啲翻嚟，而係對方翻咗嚟噶啦，並且你係為對方平安翻到嚟感到高興，你係歡迎緊對方翻嚟，咁所以我會譯做：哎呀，歡迎你翻嚟地球啊，歡迎你平安翻嚟地球啊，咁啊。宇宙はどうでしたか？宇宙は即係太空。宇宙係呢一句嘅主角，係呢一句嘅焦點啦。然後どう就係怎樣咯，點啊咁啦。でした就係です嘅過去式啦。因為呢個太郎仔仔佢問緊阿星出先生係咪星出啊？佢喺之前喺宇宙嘅時候嘅感受係點啊嘛？係之前發生噶嘛，所以佢咪要用過去式咯。不過中文就翻譯唔到過去式咯。然後求係問句，咁所以成句就係問。太空係點㗎？你顯示唔到過去式啊。然後宇宙船の外は即係太空船外面係主角啦，係焦點啦。怖くなかったです。來自怖いです，轉做否定啦，就怖くないです。然後再將佢轉做過去式，怖くなかったです。咁同樣啦，因為阿太郎仔仔佢問緊佢當時宇宙嘅經歷啊嘛，係之前發生嘅事嚟噶嘛，所以你要用過去式啦。同樣都係翻譯唔到啦。然後か就係問句，咁所以加埋就係太空船出面唔得人驚嘅咩？即係咁啦。然後宇宙は宇宙啦，太空係呢句嘅主角啦，焦點啦。いつも即係經常都係咁嘅，時時刻刻都係咁嘅，無時無刻都係咁嘅。咁我譯做成日啦。暗い即係暗咯，です即係係啦。咁呢個連接詞幾難譯嘅，佢主要係為咗跟住落嚟嘅主題做好一個準備啫。即係我呢一句我未講完㗎，我繼續仲有嘢想講㗎。所以呢句宇宙成日都咁黑暗，唔係太郎仔仔佢真係想講嘅嘢，而係佢透過呢句更加輕易、更加容易講跟住落嚟嘅嘢。我未講完㗎。然後昼と夜は即係話日與夜係主角啦。どうやって就係喺執行上面點樣先做得到，點樣做先做到呢樣嘢。わかる就係清楚啦，了解啦，分辨啦，知道啦。然後ですか咁呢一種問題性質咧，
佢就唔係問緊一種唔係單純地訪問式求答案嘅，而係佢對呢種狀態，佢對呢種情況覺得奇怪，諗唔通，好難理解，好難接受咁樣嘅。咁喺呢度就自必然係佢諗唔通，佢諗極都諗唔明嘅嘢。咁所以成句加埋就係啊，太空無時無刻成日都係一片黑暗，咁日頭同夜晚係點樣分㗎？所以佢諗唔明呢樣嘢。你點知幾時係下晝？你點知幾時係夜晚㗎？咁呢個就係表示佢諗唔通。咁但係我會翻譯做，太空無時無刻都係一片漆黑。咁你哋係點樣分辨幾時係日頭，幾時係夜晚㗎？然後加個諗樣。時間喎，咁啊，跟住時間係主角啦，係焦點啦。日本の時間，日本嘅時間。然後就係表示日本嘅時間係使う嘅賓語啦，用日本時間。然後ですか同樣啦，佢又係諗唔通、諗唔明、解唔透嘅意思。咁所以成句加埋好易啫。時間方面，你哋都係用日本時間㗎，咁咯。然後宇宙の時間，宇宙嘅時間、太空嘅時間。加就係表示呢個係後面ある嘅賓語。有呢個太空時間，有呢個宇宙時間，所以佢係愛嚟顯示個賓語，有呢樣嘢。咁ある就係表示有啦，或者存在呢樣嘢啦。ですか一樣啦，佢理解唔到，佢諗唔透，成句都好簡單啦吓，就係咦，有太空時間呢樣嘢嘅咩？咁啦。宇宙ステーションの生活は即係太空站嘅生活係主角咯，係焦點咯。地球の生活，地球嘅生活啦。と即係和啦，然後多就係怎樣、如何、點樣，係點樣唔同㗎咁樣啦。違う就係唔同啦，或者有啲咩差別啊，有啲咩差異啊。然後ですか又係佢對呢一樣嘢佢諗唔透、諗唔明、解唔通。咁所以成句加埋就係太空站嘅生活同地球嘅生活有啲咩唔同㗎咁啦。然後又係加個諗樣。然後食事は就係食飯啦，食正餐啦，係主角，係個焦點咯。一日に即係一日之內嘅意思。三回即係三次，咁你咪理解為三餐咯。です就係是啦，卡就係問句，呢個好簡單啦，就係話哦，咁開飯方面你哋係咪一日食三次㗎？係咪一日三餐㗎？咁啦。然後毎日每日咯，運動します，佢係現在式嚟嘅，即係會運動咁解。然後卡係問句，咁即係話你哋會唔會每日都做運動㗎？你哋係咪每日都會做運動㗎？然後シャワー浴びること，咁呢個要小心啦。呢個係將シャワー浴びる呢個動詞變成動名詞。嗱，我哋仔細啲分析下。シャワー浴びる呢個係動詞嚟嘅，即係沐浴、沖涼、淋花灑浴。而シャワー浴びること呢個就變咗一個動名詞，即係沖涼、沐浴、淋花灑呢個行為，呢個舉動。咁所以佢加埋個哇就係表示而家呢句嘅焦點，呢句嘅主角就係沖涼、沐浴呢個行為啦。所以佢關注嘅係沖唔沖到涼，佢唔係關注你，唔係關注我，唔係關注太空站，係關注喂沖涼呢個舉動做唔做到㗎？然後できる就係做得到啦，有能力咁做啦。ですか就係佢對呢樣嘢諗唔通，佢解唔通，佢完全唔理解，所以成個意思就係喂沖涼呢樣嘢喺太空站度做得到嘅咩？咁只不過我哋可以咁樣翻譯咯。喂，喺太空站可以沐浴沖涼嘅咩？然後又係加個諗樣。然後宇宙飛行士は即係太空人係呢句嘅主角啦。みんな呢個係個副詞，
即係話所有人都係咁樣，佢哋通通都係咁嘅意思。原來 A 哥即係英文啦，呢啲就係用呢個工具，以呢個工具，然後話す對話啦、傾偈啦、講啦，ですか又係感到難以理解、諗唔透、唔明白嘅嘢，所以成句加埋就係，咦，太空人都係用英文嚟對話㗎，咁啊加個諗樣咯。然後僕も就係我都啦，然後宇宙飛行士太空人咯，になりたい想成為，然後ですが咁呢個有啲麻煩啦，佢係愛嚟鋪墊一個我而家處於嘅處境，佢先做一個鋪墊先，然後等你更加容易理解我真正後面想講嘅係乜嘢。跟住どんな勉強就係怎樣的學習咯，佢呢個勉強係名詞嚟嘅，點樣嘅學習。然後我表示過どんな勉強係します嘅賓語，即係做點樣嘅學習，進行點樣嘅讀書咁嘅意思。然後したらいいですか，咁佢係來自します變成他形之後再加らいいですか，咁啊します就係做啦，執行啦。たけ再加らいいですか就係一個求教句，就係希望對方指點下你，教下你應該點做。咁你可以譯做先好啊，我點做先好啊咁啦。咁所以成句加埋就係，我而家解釋俾你聽，我而家面對咩處境。哎呀，我咧其實都好想做太空人噶。咁你真正想同星出先生講嘅嘢係乜嘢？就係後面嗰句啦。咁我應該點樣讀書先好啊？我應該進行點樣嘅讀書升學先可以咧？咁啦。咁但係我會咁樣翻譯咯，就係我都想做一個太空人啊。咁我應該點樣計劃我嘅升學前路先可以做到一個太空人啊？咁啦。咁你咪期望星出先生俾條明路你行咯。話俾你聽有咩好嘅方法。我教えてください。請你話俾我知啊。咁啦。然後山田太郎即係太郎仔仔啦。咁應該問題不大啦。咁最後我慢慢讀多次呢篇文啦噃。星出明彦様、おかえりなさい。宇宙はどうでしたか？宇宙船の外は怖くなかったですか？宇宙はいつも暗いですが、昼と夜はどうやってわかるんですか？時間は日本の時間を使うんですか？宇宙の時間があるんですか？宇宙ステーションの生活は地球の生活とどう違うんですか？食事は1日に3回ですか？毎日運動しますか？シャワーを浴びることはできるんですか？宇宙飛行士はみんな英語で話すんですか？僕も宇宙飛行士になりたいんですが、どんな勉強をしたらいいですか？教えてください。山田太郎。OK，咁今課大致上就係咁啦，我哋下一次見啦噃。